大家好啊！今日4月1、25年，一覺醒來就八卦嘢講下，即係一覺醒來論下 YouTube 嘛。咁雖然身唔喺香港啦，但係都八下香港嘅事嘅。呢個某大台就講下一單咩超漲嘅問題嚇，就係眼前呢個啦。呢件事易過少少，呢件事我都係八翻嚟，即係睇完嗰個 YouTube 講咁啊，再 search 下究竟係咩料啦，咁即係真係八卦純粹啊，好坦白講八卦。咁就即係大概我諗我理解就係就係咁啦，就係即係有一個攝影班，唔知點解唔中意搞攝影班嘅而家。咁攝影班就用咗一個肖像，而嗰個肖像就嘅事主就認為佢冇授權，咁引致一啲爭論，咁而爭論就變成一個即係態度問題啦。咁上咗天，咁大家咪你一言我一語咯。咁講開又講，希望今日個咪好啲啦。我其實都唔知點解咪冇中氣咧，最近啲聲音都係差咗啲。咁我嘗試盡量校翻個 gain 大少少啦，希望聽得好啲啦。gain 都係咯，攞近啲啦，或者近啲係咪好啲咧？咁樣可能耷咗頭，可能邊夾個咪夾得好啲。問題咧就係咁啦，咁好啲。好啦，近啲條頸，希望又唔好拆啦嚇，一太拆又好奇怪。再調整下先，咁樣好啲啦。咁八就話明白啦，大家唔好咁認真啦嚇。咁我其實都係 common sense，我覺得第一件事聽落去，我哋即係雖然身處唔同嘅地方啦，喺我呢度就所有嘢都有個 consent form 啊，有張表有 consent 同意啦，即係話咁變咗咧就我揾人拍或者我拍唔係問題喎，但係要 post 咧使用佢咧另一個問題喎。咁要有齊呢啲 consent。咁而呢啲 consent 我真係第一件事諗就係，當然即係你圈內咁相熟嘅，咁可能一句招呼就算啦，可能係咁咯。但係呢件事就理解到係話 Nikon 喺香港唔知叫代理定係咩，喺背後要做一個 PR event，咁佢 sponsor 呢件事，又出咗用 Nikon 嘅 post 去出呢個咁嘅畫面，呢個 poster 咧，佢就冇理由冇，即係個 PR team 冇理由冇攞齊 consent form 之後先出㗎喎，係咪好 common sense 啊？咁你話唔係喎，我係發咗俾嗰位導師嘅喎，導師一腳踢喎，咁樣唔係好合理咯。咁你當然可以喺法律上你話，喂，佢交晒呢啲嘢過嚟喎，我哋外判咗俾佢，咁一嘢推晒落去，咁你可以咁嘅。但係始終吃虧都係你大牌子咯，因為個牌子係你㗎嘛。咁你揾着啲咁樣嘅情況出咗事，即係無論嗰件事係誰是誰錯，你最終都係要自己去守好自己個關啊嘛。咁呢個係我自己睇法咯。我覺得作為一個品牌咧，就應該小心保護自己。咁就呢啲咁嘅事唔應該發生，係嘛？即係理論上係唔應該。咁當然你話個事情裏邊有一啲 misunderstanding，或者有張 consent form，但係就事主又反悔或者咩都好。咁而家事實上又好似冇提過有呢樣嘢。咁如果你簽晒紙畫晒押，咁你都反悔係另一件事啦，係嘛？所以就其實事情應該係咁簡單嘅啫，嗬？係咪咁簡單咧？因為我冇明點解會咁樣嘅事都會發生喺一個香港國際大都市裏邊。咁
當然第二個引申到嘅問題，我成日都講啦，近呢排咧，成日見啲人搞班嘅咁，唉，個知名度高少少就走去搞班啊咁樣，咁都冇壞嘅。但係我早一排喺度諗緊呢啲攝影嘢係咪呢度？即係我身處嘅地方都有一啲學位，大學學位做攝影嘅，亦都有嗰啲 college 係教攝影嘅，即係工業學院啊都有嘅，但係就好少會話有一個攝影師就去教攝影，即係自己開班比較少，通常都楞住啲學院啊，有一啲課程規章去教一啲嘢，咁而嗰啲嘢通常都唔會係咁似，即係唔會係一個師傅咁樣嘅教法，而係more係一個有系統嘅方式去教，所以就唔知啊。咁啊，去翻呢個 professionalism，咁我諗即係上面即係亦都提啦，就話呢啲事情咁唔專業啊，乜乜乜咁。譬如一個 model，專業嘅 model 或者專業嘅攝影師咩都好啦。咁咩叫專業咧？咁早排咧我就即係聽人哋講嘅咋，係咪我講？就話專業咪即是咩啊？揾到錢咪專業咯。即係有人肯俾錢你嘅做攝影嘅，咁就叫專業啦。咁呢個係我覺得係一種負氣説話啦。咁但係就有另一個説法就係話，如果你影相係攝影呢個 activity 係能夠即係你經常會用嚟作為你開飯嘅一個手段嘅，咁即係 make a living 啦，所謂咁就叫專業啦。咁都得嘅，即係呢個係一種現實嘅定義咯。回應翻頭先，我相信喺事情裏邊嗰啲事主，即係呢件事嘅事主都係專業噶啦。如果用咁嘅定義，因為佢哋事實上，如果唔係都唔使拗啦，係咪？即係佢哋都係想攞回報啫。咁一個就係搞 class，另一位被人用咗肖像，佢都想攞翻佢嘅應有尊重或者叫做賠償啊，或者佢嘅 price 啦，佢嘅錢嘅 reward 咁樣。咁係合理嘅。咁但係我只係想諗就係話啊，如果即係我去影咗我譬如一啲客戶嘅 event 嘅相，咁嗰啲 event 係佢俾錢噶嘛。咁我雖然有作為一個攝影師，我有 copyright 啦，但係我可以 own 啲相，但係唔代表我可以使用佢啲相去回收佢嘅 consent 嘅。咁所以我又唔會喺度 post 出嚟啊，又唔會成。如果真係要用佢喺媒體上面作為一個廣告，我會諮詢佢攞 consent 咯。咁呢個係標準做法。去翻呢個態度嘅問題咧，就係咁。當然你可以偷雞嘅，偷雞佢可能唔知噶嘛。咁你偷雞唔知咁咪得咯咁樣。咁係咪咁咧？咁所以呢個就係去翻態度問題。我求其揾用呢篇啦，呢個簡單普通 search 啊，咁呢間我都唔即係呢啲佢講點樣叫做為之專業咁樣 professional 咁樣，咁啊有呢啲咁嘅嘢啦，即係大概都係做事態度啦，做事態度即係upper 就係大概係你要對事情好仔細啊，執得好正嗰啲嘢，能夠處理個場面啊，能夠有創作力啊，有法律常識啊，又識得 sell 自己啊，有懂得 networking 啊，有技術能力啊，咁呢堆嘢，咁我望落去呢堆嘢就係即係基本上係 how to 啦，即係你為咗要揾食，揾到生意，咁你就要有呢啲條件。咁即係其實同個 salesman 要做嘢或者做任何行業一樣嘅啫。咁百搭係冇錯噶。
咁但係喺我心目中咧，呢個就唔係專業嘅定義咯，佢係專業嘅手段，你可以咁做，但係唔係一個定義，我覺得。咁呢句咧反而似樣啲啦。呢句咧我移過少少咧，講乜嘅咧？呢個唔知乜水啦，但係我都係啱聽我講下啫。呢個係咩人咧？下邊有附注，Joel Edelman。呢啲間唔中，我諗全世界咁大，梗有啲人留下佢嘅浪漫嘅想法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浪漫嘅想法，就錢係同professionalism 冇乜關係嘅。呢個係第一句説法，即係你揾唔揾到錢，揾唔揾到食，同你係咪一個專業嘅攝影師 professional 攝影師係兩件事。攝影專業咧係一個態度，你要講態度係一種行為，係一個標準。呢三樣嘢咧，我覺得幾有趣。一般我哋會話態度啦，咁態度係好容易明白啦。態度即係就會令到你嘅就會引致你嘅行為改變。譬如你會好緊張，好 professional 一個 professionalist 啦，冇話會緊張啲 details 啦，會執着一啲嘢，嗰啲嘢而一般人可能冇咁執着。而你作為一個專業攝影師就會執着一啲某啲光暗位啊，睇唔到啊，睇唔到唔緊要啦，即係嗰種咧。但係唔係要嘅喎，咁樣即係呢啲啦。professional 係一個標準啊，標準呢個都可圈可點嘅。要喺行內要做到一個標準，俾人可以 benchmark 到咧，係一個理想，係一個境界咯。好啦，咁其實呢三個字咧，我哋都可以解答到，即係一啲所謂頭先嗰啲 model 風波啊，就係基本上當我什麼事都唔知，我都唔去深究或者個別指指點點一件事，因為 to be honest 我都係立咗即係幾分鐘嗰啲 post 出嚟嗰啲，即係 review 咗公開咗嗰啲對話，大概我就覺得第一就唔專業喺邊咧，就喺個即係如果你話個統籌單位係唔專業啦，統籌單位係一定要好清楚自己出一個廣告出去 endorse 呢樣嘢，因為你擺咗自己個 logo 喺度，你就好清楚你嗰啲內容係 legit 噶咯 ，up to 一個你呢個品牌嘅 standard，你唔可以你諗下呢個品牌係一個 global 嘅品牌，我都係揸呢個品牌嘅機，咁你令到我覺得我即係差咗噶嘛，明唔明？即係你影響到我，咁所以唔係幾好啦，係嘛？呢啲標準係需要 uphold 啊嘛，呢啲即係水平。咁你連呢啲咁簡單去核實一啲肖像嘅嘢都唔做得到嘅，或者唔 care 去做而寫咗俾嗰個 outsource 個人，咁啊唔係幾合理啊。咁當然第二就係你話被接咗呢個 job 去做教班、搞班合作，咁可能同呢個品牌係都好有即係經常嘅 working relationship，咁更加需要珍惜呢個關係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唔知而家呢個搞班揾幾多錢啊？好似立落去話咩做滿6個人，收6個人就能夠開班，唉，幾錢一個人㗎？究竟即係我唔知啊！真係，唉，咁樣都要係咪好趕啊？即係或者呢個模特兒嘅肖像係咪事主覺得係會更加令佢揾到6個人咧？定係點？定係咁難揾？唉，咁呢個就睇落真係唔係好得咯，好可惜嘅真係嚇。你話好在我都唔係即係跟進或者咩呢種態度嘅攝影，如果唔係我都覺得自己跌眼鏡。咁跟住你話嗰位事主被人用咗肖像嘅咁去申訴呢樣嘢，去追討呢樣嘢，咁係我覺得係專業表現嚟嘅喎，即係你自己嘅權利，
你自己都唔去保護自己呢個揾食個架撐，我自己揾食架撐就係我個形象啊嘛，我個肖像啊嘛，咁呢個係我嘅，我唔係影相嗰個嚟嘅，我係做背影嗰個嚟嘅，我係擺我樣出嚟嗰個人，咁呢個梗係要緊張啦。咁如果連嗰啲大牌子，唔好話個別攝影師啊，大牌子都唔去尊重呢種事情嘅，就呢個世界就不如 AI 算啦，係嘛？AI 就正唔尊重嘛，佢 drop 晒你啲全世界啲相走去 train 自己嘅 neural network，咁跟住打散還原就話製造個新嘅創作出嚟，我話開玩笑就係，唉，咁但係奈何啊？咁你冇辦法啦，俾人硬照咁。但係呢個世界如果繼續係咁嘅話，咁啊不如躺平啦，搞咩攝影啊，係嘛？唔係個個坐喺度等個 AI 正嘢出嚟俾你睇咯，冇意思㗎咁樣，咩就係玩謝咗個行頭。就正如你作為一個即係有頭有面都叫行得出嚟嘅從業員咧，業界都應該要尊重自己個位置咯。無論你有幾多萬 like，或者你月入幾多錢，或者有幾多獎項攞過，我覺得頭先所講嘅就係話professional has nothing to do with making money， 係嘛？或者 has nothing to do with how many likes you have。呢個係一個起碼即係行頭叫做唔好話差啦，即係叫做即係面對咁多困難，你自己都唔去睇起自己嘅話，咁就真係不如唔好做呢行啦。揾錢太多方法，就做到第啲嘢揾錢仲好啦，係嘛？做呢樣嘢一來又唔係咁，已經唔係咁掘金噶啦，已經係有啲難噶啦。咁都係為點理想去做下啫，何必搞到咁？今日咁樣新聞呢件事，我真係覺得唉，係嘛？喺我身處英國咁計啦，咁英國好多法律咧，我理解嘅咧就係你可以影，周街周巷，你即係 public 嘅地方你可以影，只要唔係犯法嘅，即係佢同時間個法律都有兩邊嘅，即係你可以之餘，你都要考慮平衡宇宙嘅時候，有啲嘢係唔影得嘅。咁嗰啲嘢，譬如私家，即係個窗裏邊裝入去啊，或者有啲甚至細路都得嘅喎。但係你就要睇一個處境啦。咁如果個處境係引致有一啲犯法嘅 effect、不安嘅 effect 或者侵害別人嘅 effect，咁又唔得嘅喎。咁所以作為一個專業攝影師，你要平衡呢啲唔係淨係話法律上得與唔得嘅問題咯。咁同埋你有 copyright， 你影咗你可以 own 嗰幅相，但係如果你擁有一啲管有一啲 obscene 嘅underage 嘅相咧，係犯法嘅喎。咁所以你又要考慮你究竟你係影咗啲乜咧？咁呢個要小心。咁跟住第三就係你發布呢啲相嘅時候咧，或者用呢啲相作商業甚至私人傳遞都要小心呢個即係 privacy 同埋侵害到其他人嘅權利嘅問題。咁呢啲全部都係丟一個 law 有兩邊嘅嘢要考慮咯，唔係淨係話嗰度冇寫啊嘛，或者嗰度冇犯法啦，咁唔係單係咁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專業態度嘅問題。嗰啲人覺得自己咯，即係覺得自己覺得人應該話。咁跟住仲有例如consent 啦，咁你呢個係行內最標準嘅做法，白紙黑字你 consent 寫低咯，agree 啊，點樣用嗰幅相就係 consent 咁多嘢啫喎，你唔係話無限用噶嘛？如果你話無限用任用嘅，咁啊另一種 consent 啦。譬如有啲 job 我哋 agency 叫出去做，咁做完之後佢個 consent 就係我話 release 咗呢個佢點樣使用嗰個相嘅 right 俾晒佢，咁啊冇咪 release 咯。咁如果你唔 release，你唔好撈咯，唔好接呢個 job 咁簡單。咁但係呢個喺呢個 case 裏邊，我嘅理解就係
呢個肖像喺呢個 brochure 上邊係冇被諮詢過，要出現喺呢個度，咁係唔係好合理咯？好朋友咁係另一件事，咁你咪好朋友經驗佢，係咪咁講？所以變成而家即係你一言我一語咁，跟住就仲要講到好似仲有某一個節目仲講到好似係話點講咧？即係強嗰方可能係俾錢，即係揾生意嗰方啦，例如攝影師啦，或者個品牌啦，弱嗰方嘅 model。咁我覺得呢個又好奇怪咯，即係到今時今日，即係仲係有呢種咁嘅不對等。其實 model 同攝影師咪平等嘅，點會不對等？唔應該係不對等。如果仲用呢個觀念去諗嘢，咁就應該要考慮下呢個觀念背後所引申 implies 嘅問題喺邊度？呢個 mentality 唔應該出現。點會係咩啫？即係就算我俾生意你，都唔代表我係強，我係壓住你噶嘛？呢個態度好大問題。即係服務提供服務嗰個人都有提供服務嘅 merits 噶嘛？你點可能話佢係提供服務收你錢就係弱嘅咧？呢個思維有問題。咁所以呢位model 作為一個佢選擇咗做 model，咁咪要受尊重咯，唔係話喂，你都係靠我啦生意，咁即係哇咁樣，真係呢個世界真係好唔即係好落後咯咁嘅思維。我唔係話扮清高或者咩，我只係以事論事啫。起碼我做到嘅，我見到嘅，我覺得我都會咁做咯。鬼唔想去揾一啲容易或者即係做一啲嘢，永遠都係容易嗰啲就係就手咁咪做咯。但係你要考慮個後果，即係唔可以下嘢咁都就手就得。我覺得唔係呢個我哋個本分就應該做嘢。就算你話我唔係做專業嘅，我係一個業餘嘅攝影師，我影下相開心嘅啫咁。我覺得都有影下相開心嘅態度，即係攝影係一種態度。如果你想自己嘅，我哋嘅相係享受得開心嘅，影得開心嘅，就應該喺個態度有啲堅持咯。即使話都係去返態度、行為同埋可以 benchmark 嘅標準。好，咁吹完水同意，即係唔需要同唔同意嘅，即係大家都係抒發下每人有每人現實嘅考慮啦。咁亦都未必關聽眾嘅事，不過只不過我哋係做攝影嘅，有興趣攝影嘅，我覺得就係都應該係有關。唔知點解都係冇乜氣。好啦，講完啦，希望聽得到啦，再傾，拜。